身為怡保人咧，其中一個令到我哋最值得驕傲嘅就係我哋點心真係做得非常之出色，千變萬化。今日咧我就帶大家嚟到怡保嘅博丹呢嘆點心，同大家感受一下另類嘅點法，以法蘭西好嘆嘅方式嚟到點佢嘅特色點心。大家好奇係點樣咧？一齊帶大家入去 enjoy。原來佢仲有怡保傳人嘅沙煲田雞粥喎，哇咁特別！不過我哋先講一講點心先，過後咧我再介紹呢個俾大家。嚟入去，而家嚟嗌嘢食先。嗌晒咁多樣啦，仲有一樣嘢大家有冇留意到咧？就係開場到而家咧，其實我攞住呢個都係一個特色點心嚟㗎，呢個咧就叫做荔枝球，食得㗎。本人非常之期待咧，就係試呢個灌湯餃，試一試係湯先。哇！即刻有一個宮廷上嘅感覺，係真係有刺喎，大佬唔係搞笑喎，係一條條揈咁樣啊嚇！所以感覺咧就好似食一個好大粒嘅雲吞咁樣，入邊啲肉咧好鮮味，食落去咧係真係有啲宮廷嘅 feel 嘅。之後咧就係試呢個蟹黃翅啊，蟹肉同埋翅頂級嘅享受。哇！嗰啲翅咧本身咧佢唔係帶好多味道噶嘛，佢加開呢個蟹肉嗰個香味混合一齊嘅時候咧，嗰個咬感嗰種 texture 上咧，你係好高級嘅感覺，食落去就係感覺到非常高級，非常之正。哇！睇到冇？呢個就係特色啊！蛋撻上面咧就係有芋頭，再加上呢個 cherry， 咁個配搭咧基本上咧係嗰啲高級嘅西式店你先會見到啊！但係而家咧喺華人嘅點心樓就可以試得到，試下睇有咩分別先。哇！同我期待嘅嗰個味道係完全唔一樣。我諗住咧蛋撻味係重啲嘅，但係咧其實係芋頭味係香好多，再加埋佢嗰個 cherry 啊，完全係變咗一個西式甜品啊！香芋沙律蝦出邊咧就好似一個 mini 版嘅佛潑啦，就係芋頭啦，入邊咧就係有沙律，上面咧就係一個炸蝦啦。人哋覺得食沙律咧係冷冰冰咁樣冇咩口感啊，其實係唔凍嘅喎，溫度同埋個香味咧其實係非常之吻合嘅喎，令我意想不到啊，好食喎！跟住咧就比較接近中式嘅金陵秘根肉卷，我仲睇到啲金針菇入邊啊，中西合璧嘅感覺就係咁樣。呢個顏色咧，唔知係咪榴蓮咧？試下睇先知啊。唔係，係芝士蛋嚟嘅 cheese 同埋蛋混合咗就係變成雪糕嗰個 texture。其餘嘅嘢咧就等大家嚟試下。紫菜蝦筒、桂花糕啦，點心樓呢度有嘅和風同埋雞蛋仔、龜苓膏，當然唔少得嘅就有西茶啦。哇！啱啱就蒸完一輪啦，而家係有啲肚餓添，仲可以食啲乜嘢咧？不如點頭先我講嘅嗰個沙煲田雞粥嚟。各位觀眾，沙煲田雞粥就喺我面前啦，好香好大煲啊，係適合2人份嘅，入邊有2隻田雞，好滑嘅個粥。田雞咧其實都仲有好多好處嘅，有助於你嘅發育啦，因為佢入邊有蛋白質啦、鈣啦嗰啲係咪？如果你 feel 到有啲飯啊，咁你食一食佢咧就飽飽嘅。咁有啲人咧，我知道咧係唔中意食田雞嘅，佢仲有生魚粥就適合唔食田雞嘅人啦。咁生魚咧都仲有另外一個叫法嘅，就係生魚煲啦，湯咁樣，而且入邊咧係混合咗2種魚咧，一種係生魚，一種係罩嘅。試一試啲湯先，好似有落少少酒咁樣喎，好香。之後食啲生魚，我同你講，你哋又啱我啦。豬油渣愛好者咧，天大嘅好消息啊！因為呢度有豬油渣飯、豬油渣麵啊！襯乜嘢咧？就係呢個扇子骨。頭先個粥覺得太過補嘅話咧，係咪？就係呢個宮保田雞。好香。哇！呢個宮保田真係好生猛嘅隻雞，唔係好香。再嚟就係我最想試嘅呢個咁大塊嘅扇子骨啊！呢個叫做夜晚咧親啤酒食咧就最理想啦。試下先。哇，好大嘅罪惡感！如果大家中意食中國式嘅嗰種有辣粉嗰種肉啊，就係呢一種啦，好香。啤酒喂。之後咧就係呢個餃子麵啦，又係呢度嘅特色嚟㗎。我以為佢係同早上嘅點心水晶餃係一樣啊，其實唔係，佢料係有啲唔一樣啊。呢個真係正式嘅水餃麵。哇，試晒所有嘅特色點心啦，真係唔錯。當然怡保人咧都係有一個執着嘅，就一定要叫傳統點心嘅蝦餃燒賣、流沙包。咁快啊！哇，好飽好正啊！冇諗到喺博丹呢度食到咁嘆嘅，冇提醒大家啦。如果想食靚嘅點心嘅話咧，早上7點到2點半；想食靚嘅沙煲田雞粥咧，咁樣就係2點半到夜晚10點都有噶啦。每個星期咧嘅星期一有休息嘅啫，不含假期啦。如果想要試嘅話，歡迎大家嚟到博丹呢嘅嘆點心啦。